多謝大家使用西門子嘅電器，依家就同大家介紹返西門子嘅前置式洗衣機點樣使用同埋保養。首先，我哋睇睇洗滌格嘅部分。2號格係投放洗衣液或者洗衣粉嘅，中間個格係投放柔順劑嘅，而1號格係投放消毒液或者預洗用嘅洗衣液嘅。記得使用1號格之前呢，首先要啟動預洗功能啦。接住落嚟就為大家介紹返每一個洗衣程序。扭動個旋轉掣就等於你開着咗部機同埋選擇咗對應嘅洗衣程序。第一個棉質衣物洗程可以洗到洗衣機嘅最大公斤數衣物，適合棉質同埋耐洗嘅衣物，亦都非常之適合日常使用㗎。棉質衣物節能洗程亦都可以洗到洗衣機嘅最大衣物公斤數。呢個洗程嘅特點就係比較慳水慳電啲，亦都非常之適合日常使用㗎。輕柔衣物洗程就最適合洗一啲聚酯纖維，例如運動衫之類，可以更好地保護呢啲合成衣物㗎。當你需要清洗嘅衣物嘅種類比較多嘅時候，可以使用呢個混合衣物洗程。羊毛衣物洗程適合清洗一啲可以放喺洗衣機洗嘅羊毛製衣物。纖幼絲質衣物洗程可以適合洗一啲可以放喺洗衣機洗嘅絲質同埋雪紡衣物。獨立過水洗程適合手洗完之後需要做過水同埋脫水嘅衣物。獨立脫水同埋排水嘅程序適合洗完衫之後需要再做脫水嘅衣物。如果淨係需要排水，將脫水轉速調至0就得㗎啦。清潔洗衣桶程序會用到90度嘅水溫深層清潔你個滾筒，建議最少1個月進行一次。戶外衣物洗程就適合清洗戶外嘅防水衣物，例如風褸之類，可以將防水劑放喺柔順劑嗰格。洗完之後，將件風褸自然風乾就 OK 㗎啦。喺夜晚就嚟需要休息嘅時候，可以用呢個夜間靜音洗程，佢洗衫嘅時候會靜啲，同埋呢信號聲都會停止咗嘅。快洗15-30分鐘洗程，適合清洗一啲輕度污漬嘅衣物，例如新買返嚟嘅衫啦。大家可以使用 Whirl Speed 呢個快捷鍵呢去切換洗衣嘅公斤數同埋時間嘅。當你需要清洗一啲顏色鮮豔或者係比較深色嘅衫嘅時候，可以用呢個深色衣物洗程去保護顏色會比較好㗎。恤衫洗程就適合洗一啲合成纖維嘅棉紡男女襯衫。咁洗完之後呢件衫會偏濕少少嘅，但係會比較平整。呢個時候你可以攞個衣架掛佢，晾乾完之後，你會發現呢件衫呢都有一個自然順直嘅效果㗎。如果需要更高嘅衛生標準嘅時候，可以用呢一個防蚊除菌洗程，特別適合屋企有 BB 仔、小朋友、老人家或者皮膚敏感嘅人士㗎。接住落嚟就為大家介紹一啲額外嘅洗衣功能。洗衫時所採用嘅水溫可以選擇由凍水至到最高90度，一般情況之下呢，建議使用40度嘅水溫清洗就得㗎啦。脫水轉速由唔脫水至到最高1004吋都可以選擇，如需要後續控乾嘅話呢，請選擇高脫水轉速。預設程序完成時間係指用家可以選擇喺1至到24個小時之後先完成個洗程。撳實呢粒掣呢，就可以加快去到所需要嘅時間㗎啦。防皺易燙功能係指調低個脫水轉速，從而呢減少衣物上嘅皺褶。用家呢用完之後可以即刻攞件衫去燙啦，或者攞個衣架掛喺佢都得嘅。如果有需要用到消毒液或者預洗用嘅洗液嘅時候，可以開咗呢個預洗功能。咁我哋將消毒液放喺1號格，洗衣液放喺2號格就得㗎啦。
最後就係開始同埋暫停鍵啦。暫停咗之後，如果情況許可，門呢係會解鎖，咁啊方便翻啲用家呢可以添放翻一啲呢你想洗嘅衣物入去嘅。咁最後都同大家講解翻一啲注意事項嘅。新機使用之前呢，請先用呢個清潔洗衣桶程序洗機一次。洗衫之前，請確保衣物係冇卡喺膠邊同埋門之間嘅空隙裏面，避免膠邊嘅損壞。洗完衫之後，請打開洗衣機門，以便散走殘餘嘅濕氣。洗完衫之後，請抹去膠邊嘅積水。最少1個月使用一次清潔洗衣桶程序。記得定期檢查排水泵有冇異物阻塞啊！如果顯示屏出現 E30呢個錯誤啊，就代表排水泵塞咗啦。咁我哋可以先斷開咗個電源先啦，然之後喺下方開口位置墊翻一條厚嘅毛巾，打開排水泵個保護蓋。然之後我哋用條黑色膠喉排走咗滾通嘅水之後，打開個排水泵蓋就可以清到啲雜物噶啦。清理完之後重新開機就得噶啦。